啊？試下，試乜撚嘢啊？呢個反省下，呢個反省啊！你真係自己反省下啦！呢個反省下，我同佢唔識㗎，一齊喺度屌我都係唔鳩你啊！識你㗎，識都屌你啊！你睇下我都唔啦！識啊，仆街！識啊！你老味契家婆嚟㗎，契家你婆嚟老味啊㗎！屌！蝦女人啊，仆街！你屌你老味！你做女人，冇你玩啦！呃㗎，你就係男人嚟㗎！我係男人啦，你係女人啦！屌你！你都話知阿叔唔肯屌你啊？邊個話知阿追啊？屌你又唔係男人邊個話知啦！阿追啊？邊個話？邊個講咩啊？阿影埋我啊！屌，我哋兩個唔識嘅，我同你兩個唔識嘅，呢兩個喺度阿支阿莊喺度嘈冤巴閉。你睇下而家邊個眼珠啊？你收咗聲，你見有人影你啊收聲㗎嘛？你而家人熄機，你又嘈㗎啦！睇佢喎，我都冇睇，我哋兩個都冇睇，我哋兩個都冇留意。兩個咋？係啊，阿邊嗰個，佢頭先有冇望鏡頭啊？我哋兩個都冇留意。呢一隻係唔好意思，我哋真係冇留意。佢睄咗眼咯。鬧咗眼㗎！我最緊張點解你拍？點解要拍片啊？等撚狗啊！係咯，邊個唔啱？即係邊個喺度嘈啫？坐低咗係一係真係收聲啦，又要我唔知你做乜撚嘢，坐低咗做乜撚嘢？你收聲啦，隔一陣要嘈，嗱唔嘈啦嘛？邊個嘈啊？我嘈啊而家，屌你老母！邊個嘈而家啊？我嘈你啊，屌你老母！蝦女人。以上晒點你講係咁嘅，係咪先？啲人係咩啊？邊個啊？你係咁指嘅，點你講點你講你唔喺度啲人咧？呢個係你等你啊！你試下，試乜撚嘢啊？試乜撚嘢啊？你話咧？試乜撚嘢？我就睇下你想留點。我叫你收聲啊，坐低啊！你見我收聲啦，就收聲啊！你冇講咯，你真係企。你老人家啦，我係真係好想笑喎！你但係你個老人就得喎。屌你老母又話唔撚坐，而家又坐，啊影佢啊頭先，而家又坐啊！講翻你咩事啊？你頭先話唔撚坐㗎嘛？有位都係坐啦，咩問題啊？乜撚嘢啊？有位你坐啦，收聲啦！大鏡頭喎，啊，影相影嘅，我閪又唔係點得？到時如果喺網絡上面見到佢放我條片出嚟咧，我就要告佢啊！我呢條片有咩問題啊？你咪放咯，行得正企得正，我見得放啊，真係見得放。當然啦。你放多，我睇到就可以有嘅有咩問題啊？好啊！都放有問題啊？咩啊？你個短褲啊？影你裙底啊？你同佢影你隻短褲啊？你同佢裙底啊？有問題。你可以影，但係你影咗擺上網呢度。